客人本身原生牙齒有兔仔牙嘅問題，正面睇門牙嘅比例比較大同埋比較突出，仲有少少反向外面，打側睇就更加明顯。另外其他牙齒嘅形狀都比較尖，令到客人冇微笑線。我哋 Glow Smile 全瓷牙貼面最主要幫客人重塑牙型同設計適合客人嘅微笑線，做返乳白色嘅牙色。訂做好牙貼面就會安排試戴，確保客人滿意再進行安裝。完成後兔仔牙嘅問題已經冇咗，笑嘅時候牙齒嘅排列符合返下唇嘅弧度，牙齒係自然嘅乳白色。側面睇牙齒嘅形狀亦都修飾好。睇到呢度，你係咪都想了解更加多全瓷牙貼面有關資訊？Glow Smile 嘅牙齒美學微笑線分析報告，幫你深入了解自己嘅牙齒比例、微笑曲線同整體牙齒狀況。我哋會用黃金比例分析，精準測量牙齒比例，打造符合美學標準嘅完美微笑。仲會根據你嘅面型、膚色、五官比例同口腔狀況，即場用電腦模擬牙貼面效果，幫你設計最啱你嘅方案。無論係牙齒矯正、美白定係重建缺失牙齒，我哋都有多種方案，等你輕鬆擁有亮麗笑容。而家過程費用全免，名額有限，額滿即止。有興趣就快啲點擊以下連結啦！